敗學院咧，係所以失敗學院其實係由一個失敗開始嘅嚇。OK 嗱，我就喺一路收集好多唔同嘅 information 嘅時候，我就見到咧，我哋見到嘅小學生有好多十大嘅挑戰。我想大家試下咧，喺個 chat room 嗰度寫下，對你嚟講，你覺得邊幾樣係最重要，或者邊兩樣會係最重要？即係你覺得，誒呢啲就係佢哋而家正正就係最艱難面對嘅情況。OK，誒唔同嘅人寫啦。OK，good，好，聽到。嗱，其實對我哋嚟講咧，我哋會覺得呢啲可行都係我哋每一日都面對緊嘅。甚至都係我唔知道啊。有時我哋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好似好無力感去面對我哋啲兒童嗰個嘅挑戰。誒，調翻轉頭諗，如果唔係細路咧，唔係學生，係我哋啲家長。呢度有另外嘅10個係我哋見到嘅家長面對好大壓力。你覺得邊一樣係最你係最有共鳴或者最貼近你嘅感覺嘅？將喺個聊天室度寫低你個 number。嗱，無論你用乜嘢嘅 angle，我會咁樣講，其實可能呢一紮都係我哋誒。呢一下特別喺呢一代咧，我哋會面對更多，因為可能呢啲問題喺10年前咧係冇咁嚴重啊。譬如舉例，即係我哋對細路仔點樣使用電子工具，可能以前冇咁犀利啊。又或者我哋以前對細路仔嗰個學習成長嘅焦慮咧冇咁緊要，但係無論點到啦，我哋都發現咧，無論係家長好係學生好，我哋都同樣面對壓力一齊。大家都好攰嚇，因為家長好攰，因為家長都唔知點樣幫細路仔。其實細路仔好攰，覺得家長一日到黑都只係當住我，要我做呢樣，要我做嗰樣嚇。我喺國內嘅時候咧，我發現個情況比香港更加嚴峻。不過無論點都好啦，我哋翻嚟呢一度，我哋的而且確係面對一個好大嘅挑戰。但係咧有一本書咧，我係好中意嘅嚇。作者係將一個叫 anti-fragile 嘅概念咧，係同你講。佢話而家我哋面對嘅其實唔單單係一個要變得剛強、變得更加硬淨，反而咧我哋要嘅 anti-fragile 就係唔係一個更加嘅硬淨，而係更加嘅有彈性。誒、如今朝我哋同班家長傾偈嘅時候，我問佢哋，我話如果呢個唔係一個玻璃球，唔係一個皮球，係一個玻璃球，如果我係輕輕放手，會有咩畫面咧？咁當時候咧，即係基本上差唔多每一個家長都話，咁佢咪碎咯？我話係啊，佢哋一定碎嘅，因為呢啲玻璃球、玻璃心，其實你輕輕觸碰佢，其實佢都碎嚇。先頭老師講得好好，即係而家啲細路嗰種嘅玻璃心到地步，其實我哋真係唔可以講一句即係唔負面嘅説話嚇，因為好可能我哋帶嚟嘅嗰個係跟住個家長就投訴我哋，跟住就細路仔就好多嘅情緒。但係呢種嘅狀況其實真係唔健康，因為其實調翻轉頭，如果呢個唔係一個玻璃球，如果呢個係一個皮球，其實我放手佢跌落地下。今日早上嗰班有個家長講到，如果個地氈都冇乜嘢嘅，即係起碼未必好爛嘅咁。但係我覺得唔係地氈咧，
咁佢點咧？咁佢就話碎咯。但係如果個皮球我放手，佢跌落地下，可能佢只係輕輕有輕微嘅一個彈起，跟住就停低落嚟。但係如果我將呢個皮球係好大力咁向下砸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佢只係反彈啫。佢會將嗰度力咧射咗出去，佢唔會影響佢自己，佢唔會變得脆弱，佢唔會碎。我話呢個 exactly 就係我哋要嘅新嘅向度。細路仔可能要嘅唔係堅強，而係反脆弱。而反脆弱嘅個 symbol 就係佢有更多嘅彈性。佢你能夠喺好多嘅壓力裏面咧，佢揾到自己嗰個嘅空間，佢唔再喺嗰度咧係變得越嚟越脆弱，越嚟越 fragile。我以前出差好多，我見過好多啲行李箱裏面咧，我試過一次有個行李箱，基本上所有位都用紅色嗰啲嘅 label 貼住 anti-fragile。跟住我喺度笑話，如果我係嗰啲行李嘅運輸嘅朋友咧，我真係會將呢一隻嘅行李箱咧係更加狠狠去掉，因為你講到咁 fragile，我就睇下係咪真係咁 fragile。我哋會其實成個我哋嘅概念咧，我哋都會覺得有幾本書係值得大家去參考。呢啲書都係一啲好實務嘅書，佢唔係講緊理論嘢，佢只係話俾我聽，究竟今日如果我哋要幫班朋友，其實 even 都唔係淨係學生，even 係家長，佢點樣會能夠面對失敗咧？咁嗱，而啲 Elizabeth Day 係第一本書，我好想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去睇，因為個作者係一路佢都係一個媽媽嚟嘅嚇，佢好清楚佢帶孩子嗰種嘅難度，然後佢喺書裏面重複又重複講，佢話咧，其實每一次嘅失敗咧，都係生命系統嘅提升嚇。生命系統提升嘅概念係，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去面對失敗，而係失敗係可以點樣轉化啊？所以咧喺佢本書裏面咧，佢 highly recommend 咧就係我哋要做一樣嘢，就係我哋要願意去分享失敗啊！即係今朝我同班媽咪講開話，我哋其實就算煎隻雞蛋都可以煎得好水皮。哪怕我煎咗10年其實都繼續可以煎到隻蛋唔靚仔。然後其中有一個太太就講整溫泉蛋其實都可以係好多學習。咁我話係 exactly 每一次嘅失敗就係一個提升。我哋會知道原來整溫泉蛋唔可以用雪櫃嘅蛋，一定要用室溫嘅蛋。一定要係熱水，一定要幾多分鐘，又一定要點樣。成件事我話咪就 exactly 就係我哋提升咯。係啊，我哋做得唔好啊，但係做得唔好只不過係我哋一個學習嘅過程。所以Elizabeth 一路喺佢本書裏強調就係每一個人其實面對失敗只不過係一個生命系統提升。我哋小朋友佢哋經歷好多唔理想嘅狀態，但其實都係一個生命提升。佢知道原來可以咁樣會做得好啲，或者咁樣可以有啲改善。另一本書係因為日本嘅教授咧，佢係一個企業嘅管理學大師嚟嘅嚇。咁田村潤太郎咧係好刻意，佢好中意咧去到大嘅級裏邊、大企業裏邊咧，去幫佢哋去嘗試從失敗裏邊去學習嗱。其中一個好有意思嘅，佢強調就係其實失敗係我哋日常嘅常態嚟嘅。只不過係我哋有冇留意，同埋有冇喺嗰度咧去學，去爭取，去吸收啲新嘅經驗或者新嘅知識，而唔係只係覺得又錯失咗一樣嘢，或者又做錯一樣嘢。一陣間會再講，佢有一個好嘅概念嚇。然後第三個我哋會 highly recommend 大家要睇嘅就係 exactly 我所講嘅嗰本書 Anti-Fragile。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發現而家我哋面對一個係好多 disorder 嘅狀態。我哋嘅細路仔，我哋要教佢哋，其實係好艱難、好辛苦，因為佢哋完全係同我哋以前我哋成長嘅階段係完全唔一樣。佢哋要嘅嘢，佢哋能夠接受，佢哋能夠聽嘅嘢，好多都唔一樣。我哋點樣能夠幫佢哋
能夠喺嗰啲好 disorder 嘅，我哋覺得 disorder 嘅狀態裏邊咧，佢哋能夠學到嘢咧嚇。咁呢本書唔易睇啊，我要強調唔易睇嘅，但係一本好好嘅書，值得大家去參考。第四個咧就呢本書咧係我哋一路都覺得，其實當我哋要同自己同我哋要帶嘅細路仔去講，點樣面向失敗，其實呢種嘅逆向嘅思維，呢個逆商嘅思維咧，正正就係我哋一個好需要嘅一個向度。呢本書比較新，同埋咧佢都牽涉咗好多關於 AI 嘅嘢。咁我諗呢個都係我哋而家大家喺我哋最近，我諗呢大半年咧，可能 AI 已經係即係充斥咗喺我哋成個世界裏邊。我哋點樣去用一個唔一樣嘅思維，重新去問究竟今日我哋點樣去創造我哋嘅韌性，創造我哋嘅彈力嚇？唔係淨係細路仔。我今日都同家長講話，其實我今朝同你講話，喂，其實呢個玻璃心咧，唔係淨係細路嘅。嚴格嚟講，其實家長都有玻璃心，只不過我哋掩蓋咗我哋嘅玻璃心。其實我哋同佢哋都係一樣，我哋有一個好脆弱。當細路仔有啲唔妥，有啲唔理想，我哋自己都冧晒機，我哋都斷晒片。我諗呢個都唔係我哋可以，唔係我哋想預期嘅畫面嚟。對失敗學院嚟講咧，我哋希望咧有三樣嘢好想同大家 share。而呢個都係我哋一路嘅信念，係我哋覺得未來嘅日子，可能呢三樣嘢我哋會好希望喺學校、喺家長班、喺老師嘅群組裏邊咧去分享嚇。第一樣咧就係我哋重新去定義咩叫失敗嚇。嗱，失敗同錯誤咧，我哋有時都係撈埋一齊。我哋覺得失敗就等於錯誤。其實失敗唔係錯誤，失敗只不過係一個結果同預期之間所產生嘅落偏差嚟嘅啫嚇。基本上佢唔係一個判斷嘅詞，只不過一個中性嘅描述嚟嘅。嗱，當然錯誤就唔係啦，錯誤就係明知故犯，我哋就錯嚇，明知故犯嚇。我哋明明知道呢件事唔啱，我哋做呢個係錯誤。但係失敗唔係，失敗係一個咩？係蘊含喺教科書未有記載裏面嘅一個實踐智慧嚇。即我哋其實 learn from error，其實呢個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成日都話失敗係成功之母，但係其實我哋嚴格嚟講，老老實實，我哋真係好少認真去諗究竟咩叫失敗。有時我哋就好簡單地將失敗就等於錯誤，其實唔係。呢個係我哋第一個好想同我哋身邊嘅朋友一齊去重新去諗，究竟失敗係咩咧？我哋要重新去定義。因為當我哋定義咗之後咧，其實失敗唔係一個即係唔可以翻身嘅地方嚇。其實佢正正就係我哋可以有新嘅改變嘅一個可能性。而第二個定義係咩？就係失敗嘅必然性。呢個係一個法則嚟。即係我哋，即係我諗，我哋每一個人都明白，我哋冇可能試一樣嘢一試就成功嘅嚇。我今朝同佢哋講話，煎整一隻溫泉蛋，大家個討論到熱烈到，即係我諗都做咗成10分鐘。係啊，我哋會好多失敗，同埋呢個失敗亦都某程度係一定係 must 嚟嘅，唔係一個偶發。相反嚟講，你一次成功，其實呢個係唔常見嘅常態嚟。咁點解我哋唔可以接受失敗，而我哋覺得失敗係唔係可以去觸碰，或者唔可以變成一個教材咧？其實做一件失敗嘅事本身你唔係失敗，只不過嗰一件事我哋做得唔妥當，或者我哋未做到嗰個預期嘅結果，或者原來我哋仲有方法可以做得，或者有更好方法令嗰件事能夠發生。所以因為既然失敗係一個常態，所以其實我哋點去接受失敗，同埋讓失敗唔去逃避咧？呢個係我哋另一個好想同朋友仔一齊去學習嘅過程。Elizabeth 一路強調佢話我哋要去分享失敗，因為當你分享嘅時候咧，其實當你分享你遇咗啲乜，然後呢個學咗啲乜，其實成個過程咧，你就係被釋放。失敗就再唔成為你哋嘅包袱，亦都唔成為我哋一個重擔，就係呢件事好羞恥嘅，唔講得嘅，甚至係唔可以再提嚇。
所以第三個我哋會見到嘅畫面就係失敗學院係好想同大家一齊咧去重新嘅架構咧失敗嘅價值鏈嚇，即係其實能夠有失敗係因為我哋有冒險嘅精神啊。如果我哋唔冒險，其實嗰樣嘢可以唔發生啊。或者甚至講，其實我哋試咗唔得，咁就因為我要欣賞嘅，我有勇氣去試，而唔係淨係睇，例如我衰咗啊。所以其實將失敗轉化為創造價值呢個資源咧，係好重要嘅概念。因為而家啲細路仔係唔能夠輸，唔能夠愚，但係其實有幾愚咧？其實冇乜特別嘅喎。可能其實你同我都經驗緊嘅，即係我哋過去好多嘅經驗，其實都係好喺當下係好唔開心。但係你今日你回頭望，其實全部都可以一個笑話，有一個嘅笑話，只不過係當下我哋唔識得點樣去處理嚇。所以其中一樣嘢，我哋覺得去架構呢個價值鏈係，其實你唔好同人比，呢個只不過係你成長嘅過程，必經嘅路嚇。先頭有個太太講佢煮牛肉用咗30分鐘煮，煮得唔好，佢明白唔可以咁樣煮。其實跟住其他啲太太喺度笑，但係大家笑完之後就算咯，冇嘢啊。我就知道哦，煮牛肉真係唔可以煮30分鐘啊！煮牛肉太耐咧，根本搞唔掂，係一個成長嘅過程。所以對我哋嚟講，我哋好開心，因為我哋舊年就得到政府嘅資助啦，亦都得到啲社企嘅 support 啦，所以咧我哋就有資源咧係出咗一本叫做《失敗遊戲》。其實呢本書嘅概念咧，其實我哋嘗試話俾大家聽，其實失敗其實可以係玩嚟嘅啊！失敗唔係一個我哋唔可以觸碰，甚至係我哋要避免去討論嘅畫面嚇。失敗係遊戲嚟嘅嚇。如果失敗係遊戲，咁就係另一個世界，因為失敗甚至可以係我哋攞嚟開心嘅地方，因為遊戲本身就係建立我哋開心，而唔係建立我哋更多嘅挫折嚇。咁所以咧，我好開心，我哋失敗嘅呢本書喺阿 Daniel 嘅好努力下面咧，我哋用咗幾個月時間，同一班 designer 一齊咧，我哋完成咗嚇。咁亦都我哋都喺最近咧，我哋都派咗去500幾間嘅小學嚇，我哋希望將呢一個概念咧同佢哋分享。喺呢本書裏邊咧，我哋會我用咗一啲我喺 Peter Drucker Academy 裏面我哋學到嘅一啲嘅概念，因為其實我覺得其實每個人都需要學習去自我管理嚇。其實基本上我會覺得令到小朋友能夠有更有彈性，其中一樣嘢就我哋要訓練佢哋有唔同嘅一啲嘅能耐。於是咧，我就喺呢本書裏面咧，我哋就準備咗10個唔同嘅一個嘅力，係去嘗試幫我哋嘅朋友仔，其實都唔係朋友仔噶啦，包括埋我哋家長一齊咧去建立呢啲嘅力量，以至咧我哋唔會變得咁 fragile，以至我哋能夠喺一個越嚟越高壓或者係越嚟越好無助嘅環境裏面咧，我哋能夠有自處嘅能力，有一個即係能夠有一個空間係我哋其實我哋可以有適當嘅韌力同埋彈性啦，去面對面前嘅壓力。時間關係，同大家玩呢個好簡單嘅遊戲啊！嗱，創新力啊！嗱，我想大家咧幫我下，你先去到我哋嗰個聊天室度先，然後咧，我想大家試下諗下，當下面個問題一出嚟嘅時候咧，我想你試下諗下，或者不如唔好聊天室啦，即係停開咪嚇啊！你淨係講你覺得係有啲咩用途？因為咧聊天室我未必睇，我睇唔切啦嚇。你開咗咪，然後咧你睇下呢個問題，然後你就直接講答案嚇。如果你聽到其他人講咗啫，你就唔好講，你就諗下有冇其他答案。我喺國內教班嘅時候咧，呢個問題啲學生大概都可以講到接近50個嘅啊。咁我想睇下我哋呢一班成年人咧，可以講到幾多個嚇？呢個問題好簡單嘅啫，就係一支鉛筆有幾多用途？OK，係啦，開始嗱。
請大家咧用咪去話俾我聽，你諗啲咩？有啲咩功效？一支鉛筆有幾多用途？邊個想開始寫嘢咯。 ？OK，寫嘢。OK，good，thank you。誒，快，要轉筆快，50個轉筆。OK，好 good，繼續掃描、繼續。去吉嘢食，畫眉啊，畫眉。OK，好，繼續。篤魚蛋吉嘢食。 OK，做禮物，繼續。係可以作為筷子。 OK，做筷子。OK，好，我再用發做嚟做發簪，繼續。攻擊人，攻擊人。OK，繼續。將一張白紙油黑佢。OK，繼續。可以做一艘船，小船，做手工。 OK，好。跟住你嗰個做鉛筆花。OK，繼續。仲有咩？50個喎，我哋講咁少。啊？聽唔到。按摩，按摩。OK，好。碌泥膠。碌泥膠。OK，good。做攝門啦。OK，攝住道門。仲有冇？繼續。間尺，啊？間尺啊？OK，好，繼續。疫情中我嚟撳 lift 嗰啲掣。哦，OK，好。做圓規。仲有冇？起火。起火。OK。呢個呢個我記得有個同學話俾我聽一句，可以掹咗個圓心之後咧，攞嚟做飲筒。啊，我覺得係匪夷所思嘅，不過照寫。OK，仲有冇？俾多3個我。把中間的筆芯去掉，可以做吸管。剛才我已經說了。哦，已經說了，OK。對，還有什麼？攞嚟打鼓。OK，仲有冇？最後一個。夾喺本書度做書籤。 Very good。嗱，呢個咧就係佢哋見到佢哋其中一個同學俾我嘅答案嚟嘅。OK 嚇，我覺得佢寫得都幾好嚇。你見到可以用好多做武器啦，做吸管啦，做筷子啦，做挖耳窿啦嚇，搞咖啡啦嚇，仲有啲咩圓規啦嚇，啲圓心係點樣用啦等等嚇，或者做玩具啦嚇，做接力棒啦。其實咧我每一次帶呢個活動嘅時候咧，我特別喺國內嚇，因為國內啲學生咧，其實個自我形象係比香港嘅仲低嘅嚇。佢哋其實係對自己係好多嘅否定嘅，所以其實當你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咧，佢一路整完晒之後咧，我最後咧係出呢一張 slide 嘅。我話咧，一支鉛筆都尚且有咁多用途，即係我哋自己應該比一支鉛筆更加有價值，可以有更好嘅發揮。每一次講完咧，我每一次教我去到呢位，我又都有少少驚嘅，因為咧係其實觸碰到佢哋啲最痛嘅地方嚟嘅。好多時啲學生都會喊，因為佢覺得從來冇人肯定佢哋咁有價值。我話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價值，因為我哋應該比一支鉛筆更加有價值。你要肯定自己。成個失敗遊戲，我哋希望帶到嘅唔係淨係同佢哋一齊玩，而係我哋好想佢知道咧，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有價值嘅人，佢可以有好多唔一樣嘅發揮，而佢亦都唔需要同人比較，只不過佢要為自己創造新嘅價值。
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咧，失敗遊戲本書我哋希望有3個嘅重點係會同佢哋一齊分享。第一個咧，佢哋去學習敢於分享，學習釋放啊。正如先頭咧，嗰位日本嘅教授咧，因為佢係比較多去到大企業裏面去做失敗學。其中一個例子就係佢喺豐田嘅生產線度咧，佢係同佢哋一齊做一個標題，就叫做咧問題係寶藏。佢係鼓勵啲員工每一日都提出一啲好微細嘅一啲嘅差異，或者一啲唔理想嘅地方。我哋好少將問題睇為係寶藏，我哋只係覺得問題係要處理。我哋好少將問題覺得係哇正，我哋有個咁嘅問題，唔係，但係就係因為佢哋敢分享，然後佢哋開始去揾答案。所以咧，其實我哋好想透過呢一本書去幫助我哋每一個讀者咧，係去學習分享我真失敗。其實當我哋肯講我真失敗呢4個字，已經係一個釋放嘅，因為你唔怕瘀，你唔怕輸，你願意分享，其實嗰樣嘢已經贏晒㗎，因為你贏咗你自己，你贏咗身邊人對你嗰種嘅 respect 嚇。我記得當我幫地鐵做 training 嘅時候咧，我繼續講呢一個失敗失敗博物館嘅時候咧，佢哋嘅負責同事同我講話，地鐵真係要開有一個車卡係就係講失敗博物館，因為我哋都有好多失敗嘅經驗，其實能夠分享就係釋放我哋嗰個學習嘅能力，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好想能夠做到。第二樣咧，我哋本書希望能夠達到嘅係咩？就係 exactly 我喺開頭所講，我哋希望佢哋能夠有一個更大嘅彈性，能夠有一個反脆弱嘅能力。怕輸係我哋呢一代嘅一個文化，我哋唔輸得，我哋唔衰得，但係其實失敗學就係去紓解呢一種唔輸得、唔死得或者係唔瘀得嘅呢個體驗嚇。我哋將失敗經驗變成咗一個可以係一個動態嘅學習取而代之，我哋唔係淨係去崇拜嗰啲所謂成功嘅案例嚇。成功嘅案例有時候只不過係一次半次嘅經驗，但係失敗嘅經驗其實日日都發生啊。點樣喺失敗裏面去學，或者係調翻轉頭從失敗裏面學習點樣去自嘲，跟住就放輕咗嗰種嘅壓力，取而代之嘅就係生活嘅改善嚇，或者一啲即係習慣嘅一個提高，即係改變嗱。咁第三樣成本書我哋希望做到嘅就係去減少督責，增加嘅係一個同頻共振。嗱，因為成本書嘅 design 咧，我哋唔係一本俾細路仔自己去用嘅書，其實佢係嚴格嚟講，佢係一個繪本加遊戲加親子活動嘅一個嘅組合啊。所以其實我哋係希望呢啲遊戲係我哋大人同細路仔一齊去經驗。當你一齊經驗嘅時候咧，就冇咗督責，因為睇住你用唔到，唔係一齊做咯，你又做我又做，睇下邊個做得好啊！我唔覺得呢啲練習咧，嚴格嚟講，我唔覺得大人比細路仔做得好啊。只不過大家你企咗高高在上，你同我講話呢樣嗰樣，其實你係唔係同我同頻，唔係同我共振。但係點樣能夠一齊咧？就係一齊喺一個活動裏面一齊參與，一齊玩嚇。所以嗰10個力。其實就係10個唔同嘅遊戲一齊去呢個過程去學習啊！因為我哋覺得失敗唔係一個道路嘅終點，只不過係我哋腳下嘅嗰個踏腳石啊！我哋更傾向嘅係取消嗰個零失敗嘅目標啊！唔衰得，唔輸得，唔係調翻轉頭係輸咗衰咗，能夠恢復嘅速度幾高啊！前幾日我哋喺一間學校帶班嘅時候。有個校長話俾我哋聽，佢啱啱前日佢哋班手球隊去比賽，係輸咗1分，結果就攞唔到嗰個獎。大家一齊行，但我非常好，喊完再下一步重新再嚟過咯。嗰個失敗恢復率速度極高啊！呢個 exactly 亦都係我哋希望見到嘅畫面。所以其實呢本書我哋希望能夠幫到嘅係一方面改善家庭嘅期望啦，我哋唔會再將失敗變成係一個不可饒恕嘅一個指標啦，亦都同時間係因為
佢係遊戲，所以其實係要細路仔放低佢手上面嘅手機，然後咧試下唔將啲時間擺喺手機度，然後係同你一齊去參與一啲嘅學習。咁因為有部分咧都係同體能有關嘅，其實成個10個遊戲裏邊咧，有部分係同體能，有部分係同智能，有部分咧係同情緒唔同向度都有啊。我哋希望能夠改善佢哋對自己嘅認知，係覺得其實我都得嘅喎，甚至可能我比阿媽做得好啊，或者我比阿 Sir、比阿爸都能夠做得勝任啊，肯定佢自己嘅發展可能性。咁當然啦，對家長嚟講就係我哋見到好多家長係每次帶孩子嘅時候係好無力，我唔知點同佢講係，我唔知點從，我亦都冇時間俾佢哋咁。其實咧透過呢個10個練習咧，我哋覺得係會幫到家長同細路仔有更多親子嘅時間。而啲親子時間咧，甚至好似係一個比賽添啊！但係呢個過程裏面咧，大家咪一齊學咯。咁而現實地，咁細路仔覺得我係同佢一齊嚇，咁亦都減低咗家長覺得我都已經筋疲力竭，我都唔知有咩同佢做。咁呢10個練習就係大家一齊可以發展因為呢個教材其實佢係10個練習，有啲練習係一次過，有啲練習係可能要2個禮拜，咁亦都慢慢將嗰個關係慢慢再能夠重新嘅建立。咁我哋過去經驗係呢本書真係有啲家長係好俾翻我哋 feedback，係能夠好幫到佢哋同細路仔重新有一啲新嘅語言出現嘅。Danny 可唔可以講一講我哋過去啲學習嘅啲 case 俾大家聽啊？幾好啊！咁啊，我哋做過唔同類型工作坊啦。咁我先抽其中一個例子係係一個中午嘅一個我哋 workshop。咁我哋個指標都係做一個前後嘅同一份問卷，去了解翻佢哋對於失敗嘅觀感啊，有冇願唔願意分享你嘅失敗啊，甚至願唔願意嘗試新事物，以至同埋懼唔懼怕，會唔會好懼怕失敗？而呢啲指標會發現，其實每一個層面，其實佢哋嗰個意願啊，即係對失敗嘅觀感，其實都有幾明顯嘅轉變，更加係願意去分享呢個失敗。咁呢個我覺得都對我哋嚟講都非常之鼓舞嘅。係啊，因為其實你問我開心係同佢哋一齊去重新去正視翻失敗，同埋將失敗變得嗱，因為正剛才都有人提及，其實我哋而家一路強調好多正向嘅教育，但係其實有時候咧，我哋唔連但正向得嚟咧，我哋係唔可以講負面嘢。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啊，咁我哋失敗就失敗咯，有咩問題咧嚇？從失敗中成長其實係正常。即係失敗乃成功之母，咁成功乃失敗之父，咁呢個係我哋成日都見到嘅畫面。不過，但係我哋點樣能夠做得好啲咧？咁所以呢本書係3個嘅組合嚟嘅，係一個繪本，係一個遊戲，係一個親子活動。咁點樣用咧？我哋會有3個建議嘅考慮啊。一個咧，大家就可以通過譬如去到家教會嚇因為其實我覺得能夠幫細路仔成長最好嘅老師唔係我哋，係家長自己嚇。咁教佢點樣用呢個教具咧？我覺得係一個起碼我哋過去呢一段時間，我哋見到係其中一個大家都好明顯有體會嚇，甚至好多家長都即刻feedback 俾我哋聽㗎，佢從來都冇諗過其實係可以咁樣做嚇。咁所以呢個都係第一個我哋可以建議嘅方向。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可以去到大家嘅學校，同學生做定期嘅一啲嘅失敗遊戲嘅體驗。個關鍵就係同佢哋一齊去經驗。但其實講真，我覺得更加有效可能就係大家嘅老師或者係相關嘅同事咧，係參與我哋嘅培訓班。咁我哋過嚟同一齊去分享點樣有效用呢本嘅工具書。咁我覺得無論點樣都好啦，我哋只有一個希望就係我哋小朋友能夠有更好嘅一個抗逆嘅能力，而個抗壓嘅能力嚟自於佢哋係好正面地去將失敗去睇為係佢成長嘅養分。我哋唔做咧係唔會輸嘅，但係唔試咧亦都冇機會贏。
我希望咧呢個係我哋同小朋友，亦都同大家一齊分享。希望我哋將失敗變成一個養分，係一個能夠同佢哋行起一個唔一樣嘅生活嘅形態。如果唔係咧，我哋啲細路個個將件 T-shirt 寫晒 fragile、anti-fragile，其實係好令人沮喪嘅嚇。我希望呢個唔係我哋嘅畫面嚇。我哋希望我哋嘅即係下一代係佢哋有足夠嘅抗逆能力，因為面前應該越嚟越艱難。咁點樣能夠喺艱難嘅裏面咧，能夠有自己嘅自主嘅能力，知道點樣去有抗逆，呢個都係我哋嘅期待嚟嘅。嗱，呢度咧有個 QR code，我希望大家喺度都幫你寫一寫，即係填一填究竟譬如今日呢一個 talk 對你有咩嘅提醒，或者有咩嘅幫助啊？阿 Danny 可唔可以幫手